Hello，呢度係硬頸把孖雀，今日係4鋪，俾大家感受一下呢場啲馬有幾飄忽。你準備多現啦，寧先。快速叫個壺，不過對家已經碰咗3索，但係唔緊要，佢摸到嘅話，佢一定會補降㗎。打份就死物得嚟啦，有啊，有啊，本人得唔攞？古魔打炮，係咪有毒㗎？9索跳住我嚟摸嘅。絕將3索都摸到，中6個。第2鋪入個3萬先，我唔係特登㗎。好彩冇轉叫14筒，差啲叫死糊啦。6筒搞掂，中3個。第3鋪連住上一鋪嘅，已經一上一叫啦。碰得好啊！叫壺叫2個卡窿7。大升級，依家叫147萬，上家打9索，唔碰啦。好在冇俾佢迷惑到，又係呢個3索馬。最後一鋪，呢場啲馬好似廣東嘅天氣咁，忽冷忽熱啊！首先入個偏張7索，再嚟個紅中叫壺。升級500筒，順利自摸，呢鋪中12個。